大家好嘛！農曆新年就快到啦喎，唔知道大家大掃除咗未呢？至於我呢，就其實好少話真係會大掃除嘅，因為廚房啊、廁所呢啲地方呢，偶爾平時都會深度清潔一下。今日就咁啱喺農曆年前啊，要進行一次深度清潔廚房日。但係的確呢，有啲嘢我係想趁喺新年之前處理咗佢嘅。第一樣想處理嘅嘢呢，就係一啲膠盒啊，以前買咗外賣啊，洗落擺喺度嘅膠盒啦，但好少用。又或者係可能以前去親人屋企食飯，咁有陣時攞湯攞餸走，咁佢哋都係會用呢啲外賣膠盒去裝俾我，佢哋都唔要㗎啦，其實。咁我擺咗喺度好耐冇用，就想處理一下佢，清減一啲啦。另一樣想處理嘅嘢咧就係酒啦，因為我哋咧就有陣時會用啲白酒啊、紅酒去煮餸嘅，同埋有陣時可能好間唔中啦，會少着一兩杯，因為有啲紅酒咧未開，但係呢個酒架又擺唔晒喎，結果擺咗喺廚房嘅台面嗰度啦。我唔想台面咁多嘢嘛，平時清潔嘅時候就會容易啲啦。所以今次咧就想執一執調動嗰啲位啦，上面廚櫃嗰啲位，將嗰啲酒係收納得好啲嘅。同埋趁呢條片清潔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可能都幾常見嘅廚房設備，但係我自己冇嘅，即係點解我會冇啦？可能我有諗過想去買嗰啲，但係最終冇買到，點解會冇買到啦？跟住就會再分享幾樣咧，對於我嚟講覺得好重要啦，唔可以缺少嘅廚房好物。咁依家就開始清潔咗先啦。趁呢個時候同大家講下，我屋企裏面冇啲乜嘢可能大家會覺得 common 嘅廚房用具啦。有啲都曾經有諗過要唔要添置嘅，但係諗完都係覺得唔使。第一樣係微波爐啊，呢樣極度方便嘅翻熱工具，唔係講笑，我做咗30幾年人，屋企都從來冇出現過。有時去睇食譜，參考人哋啲食譜啦，見到啲人會用微波爐好快速咁樣整腍啲西蘭花啊或者薯仔咁樣，再去做後續嘅處理，的確係好方便嘅。都有諗過要唔要買翻一部翻嚟呢？但係其實用蒸嘅方法都一樣啫，只係可能要耐少少，整翻啲薯仔啊，整翻啲隔夜餸啊咁樣。可能因為咁耐以嚟喺屋企都係咁樣做慣晒啦，冇覺得特別麻煩，所以就冇再諗住要買啦。另一樣嘢係氣炸鍋，有一排氣炸鍋好紅嘅時候，網上面好多會用佢嘅簡易一鍋料理食譜啊，有時未必真係咁需要，都會俾演算法講到好似需要咁樣。後尾諗諗下，其實我都已經有焗爐啦，再買氣炸鍋個功能好似好類似咁樣，所以隔咗唔係好耐個念頭就消失咗了。同埋同微波爐一樣，佢哋都係有啲體積嘅嘢嚟㗎嘛，實在係唔想廚房咁多嘢，所以就冇買到啦。然後係劃一款式嘅收納罐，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咁樣呢？一開始接觸整理收納方面嘅知識嘅時候，都成日會見到人哋用啲同款嘅收納罌、收納盒，譬如係啲意粉啊、麵咁樣啦，一定咧就要用木蓋嘅玻璃罌去裝嘅，一字排開好整齊，好好睇咁，拍片一定都好靚啦。冇錯，我曾經都好想好似嗰啲人咁樣買好多個呢一啲罌翻嚟裝嘢，但係諗到搬屋嘅時候要將咁多個冇得縮細，又好驚撞爛嘅罌劈入箱，我就卻步啦。再後嚟深入了解咗簡單生活嘅時候，有個原則簡直係醍醐灌頂咁樣啊！實踐簡化嘅第一步就係要減少啲五花八門嘅收納用品，少咗嘢嘅話，自然就唔使咁多呢一啲罌啦。同埋買咗佢哋翻嚟維護佢哋都需要成本噶嘛，咪盞搞。於是就放低咗呢個慾望。而家啲意粉收埋喺櫃入邊都一樣可以做到視覺整齊。最後一樣今日想講嘅呢係一啲 fancy 嘅咖啡用品啊！自從上年屋企發生咗摩卡壺爆炸呢件事之後呢，我就思考呢個問題，因為舊嗰個壺爆咗嘛，咁自然會想買個新嘅啦，或者係買其他更加感覺 fancy 嘅工具，就係例如係咖啡濾杯啊、磨豆器啊、拉花壺啊，甚至成部咖啡機咁樣。但係咪住先，我其實唔係咁成日飲咖啡嘅啫喎，就算飲呢，都一定係要中午12點之前飲啦，如果唔係夜晚好大機會會瞓唔着嘅。我男朋友就會飲多啲，但係都只係為咗工作提神用啦，冇好高要求嘅。我哋兩個平時都係中意飲茶多啲，咁樣諗完之後就冇再咁想買嗰啲工具翻嚟啦。
就係咁樣諗完都係覺得唔需要嘅嘢，比起慳錢，更加多嘅係慳咗買翻嚟要維護佢嘅時間成本，同埋佔位置嘅空間成本啊！呢幾年周不時都會講呢句説話嘅，買翻嚟有多嚿嘢要處理嘅咯，而且可能係唔成日用嘅嘢啊！好多時一咁樣講，一咁樣諗，就會打消咗個買嘅念頭啦。廚房已經完成清潔啦，我而家就要出去買砧板啦，因為過2日咧係我男朋友生日啦，咁佢咧就成日都覺得屋企而家嗰塊砧板係太細啊，其實我都有覺得嘅，因為好老實講，我當初買佢翻嚟咧，最主要原因係因為佢嘅顏值嘅。咁而家因為我哋都經常會輪流煮飯啦，切嘢嘅時候有陣時真係唔係太方便啊，所以就適逢佢生日咧，就諗住物色一塊真係大啲、實用啲嘅砧板翻嚟送俾佢做生日禮物嘅。冇錯，我哋送禮物係以實用為主嘅。而家出去啦！依家就同大家介紹埋我想推薦嘅好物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係非常之必須嘅嘢。第一樣係呢一嚿海綿。其實我都唔知應唔應該叫佢做海綿嘅，因為佢唔係我哋平時認知嗰種海綿嘅質地啦。大家睇下先，佢個樣咧係有好多一條條嘅尖刺咁樣突出嚟啦。但係唔吉手嘅，我諗佢嘅質地係有少少似直膠嗰種。買佢嘅時候，佢價錢牌上面嘅説明用途咧係貨洗杯啊，因為佢可以隨意咁樣變形啦，就好容易可以攝到喺啲窄口啲嘅杯入邊去捽佢入邊嘅污漬。但係我用佢咧，多數都係用嚟刷一啲廚房星盤周圍嘅窿窿罅罅，好好用，因為佢有呢啲咁樣一條條嘅尖刺突出嚟啊嘛。我用佢去刷嗰啲窿窿罅罅邊角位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好自然咁樣，比普通一般海綿咧更加能夠係接觸到嗰啲位置，尤其是係嗰啲霉菌好容易滋生嘅位置啦，佢都可以刷得好乾淨。同埋呢個用完之後洗翻乾淨，晾起佢咧可以用好耐。啱啱先發現原來我拎佢嘅方式係會打咗個陰影喺我面上面嘅。第二樣想介紹嘅好物係呢個，等我一陣，我要攞一攞佢，放低個咪先。呢個 IKEA 嘅刀架，睇落好似冇乜特別啦，刀架係邊度都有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同男朋友啱啱搬入嚟嘅時候，我哋係冇刀架嘅。啲刀咧，我就淨係用一個不鏽鋼嘅籃去載住佢啦，即係嗰啲籃係會有好多窿噶嘛，將啲刀咧咁樣插入去啲窿嗰度。好唔美觀嘅，咁去揾刀架嘅時候咧，都行過好多唔同嘅鋪頭，一係就覺得太重，一係咧佢最 common 嘅款式就係成嚿都係木，即係入邊實心咁樣啦。我唔中意嗰款嘅原因係因為係實心噶嘛入邊，咁但係上邊又有個嗰個罅位俾你插把刀入去喎，咁咪即係嗰啲塵都可以喺個罅位嗰度入到去咯，又冇得清潔佢入邊喎，就會覺得好唔衞生啊。所以揾咗好耐咧，最終喺 IKEA 揾到呢一款咧，又唔係太重啦，雖然插咗刀係重嘅。最緊要係咩啊？佢係中空啊嘛，出邊咧佢又包住咗，就變咗好似遮住咗啲刀鋒，美觀得嚟佢又可以 keep 住好衞生咯。然後第三樣係呢一個收納籃啊，係一個有柄嘅收納籃咁樣嘅。我好似都唔止係介紹過佢一次㗎啦，喺以前嘅片都有出現過，佢跟咗我好耐嘅。每一次搬屋咧，其他啲真係冇咁好用嘅嘢就抌得就抌啦。但係呢個就係真係跟咗我咁多年啦。我之前係喺 Daiso 即係12蚊店嗰度買嘅，但係有陣時行過咧，佢冇就冇㗎啦，即係唔知幾時先會返啦。希望大家都揾到嘅，如果需要用嘅話，呢個我通常就會用喺邊咧？就係用喺櫥櫃嘅上格嘅空間，其實係好難用嘅。
嘅，有陣時會覺得你要擒高去先至可以攞到上面啲嘢啦。有陣時懶咧嫌煩咧唔想擒高，入邊啲嘢咧就會不見天日㗎啦。但係如果用呢個有手柄嘅收納籃咧，唔使擔凳唔使爬梯，拉佢呢個手柄就可以將佢拎到落嚟。通常我就會用嚟放呢啲比較冇咁常用，但係都會有需要用嘅食物盒啦，或者係烘焙嘅工具啊、麵粉啊嗰啲我都會擺上去嘅。跟住想同大家介紹嘅係呢一個櫥櫃掛鈎，佢呢個 design 專係貨掛喺櫥櫃底啦，或者咧好似我咁樣掛喺一個籃下邊。有陣時咧洗咗啲嘢，譬如砧板啊，或者係刨皮器啊、一啲篩啊咁樣之類嘅嘢，想掛起佢晾乾，咁用呢個就會好方便咯。我都曾經試過用佢嚟掛杯嘅，廚房好細好細嘅時候冇乜位嘅話，掛啲杯上去咯，咁就慳翻咗好多台面嘅空間，執拾清理嘅時候都冇咁麻煩啦。最後一樣想同大家介紹嘅好物呢，佢係一個用喺抽油煙機嘅吸油紙啦，你叫做防油紙啦，或者如果問大家要清潔一個廚房嘅時候，最大佬級別嘅嘢嘅位置喺邊度？唔知道大家會諗起啲咩呢？我第一樣諗到嘅就係抽油煙機，所以我喺幾年前發掘咗呢一個之後，我就一路都沿用至今。一大卷買咗翻嚟之後啦，就 cut 咗去自己抽油煙機個形狀，跟住就可以用佢附送嘅磁石貼上去個抽油煙機度，就會負責幫手抵擋晒啲油污。用咗呢個之後，佢都唔使成日換嘅，係真係幫到獨居人士或者小家庭嘅好多好多忙，唔需要抹餐懵啊個抽油煙機。以上就係今次想推介俾大家嘅廚房好物啦，唔知道大家有冇一啲都有用開呢？或者有冇其他嘅好物想推介俾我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